電影裏面嘅私家偵探往往有啲古靈精怪嘅方法去到尋找佢哋目標。咁喺現實世界啦，佢哋有啲咩精彩嘅尋人故事同我哋分享下呢？張生都知你咧做咗私家偵探好多年啦。咁而家去尋人同以前即係舊底我哋阿媽嗰啲時代咧，其實會唔會啲咩唔同㗎？而家尋人咧，第一有科技啦，資訊就發達啦。你有佢嗰個身份證號碼個名俾我，咁我從好多途徑可以查得到嘅。咁以前揾人咧好基本㗎。如果你知道佢大約喺邊度出入嘅，咁你就去嗰度周圍咁樣好似問卷調查咁樣咁樣拍門啊，或者係託上託啊揾人啊，以前係咁做嘅。David 嗱，我哋到呢度啦，香港仔啦。咁呢度係咪你第一單要去尋人嘅一個地點咧？係啊，我今日嚟翻呢度咧就好大感觸咯。喺幾十年前咧，呢度咧就係一個叫香港仔避風塘，咁咧就係好多住家艇係泊咗喺呢度嘅。啲水上人咧就好多細路仔嘅。佢哋可能揾嘅錢就唔多啊咁樣啦，咁因為養唔起啦，咁佢哋會將啲細路咧就會係送俾人哋，或者係賣俾人哋。我哋有一個委託人咧個身體有問題，即係佢個心願咧就好想見翻，即係揾翻自己以前嘅仔。聽 David 講到呢度，有類似經歷嘅船家吳生忍唔住搭咗兩個爹喎。而家好大年紀㗎啦，60幾㗎啦。真喎。哦，我自己就係啦，賣咗俾我老母，去咗九龍嗰邊，捱咗4年嘅光景，有食無功。我根本上我自己屋企啊，父母有幾多個兄弟姊妹我都未知。我哋其實好簡單嘅，當時揾咗好多駁艇去問啦，問啲資料啦，咁但係都問唔到。後尾咧用咗大概係1個禮拜嘅時間到啦，卒之咧就俾我哋問到啦。佢俾咗細路人嗰陣時咧，俾個銅錢佢，銅錢咧就掛咗喺度嘅。佢話咧希望以後咧佢就唔好咁窮，唔好好似我哋咁窮。咁就係因為佢一個銅錢咧，我先至揾到呢個小朋友。其實你見翻阿媽，你覺得有啲咩感受？咁啊冇乜感受，咁見到冇所謂，食個飯傾下咯，係嘛？我講啲嘢佢又唔識，佢講翻俾我童年啲嘢，咪自己記下咯，學下咯。你覺得係好感動啊？咁啊梗有啦，呢啲佢唔出聲咯，唔出聲，佢擺喺心嚟咯，擺喺腦嚟咯。